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五糧液一見傾心全球代言人嘅張鄧紫棋。當你咧品嚐到我哋五糧液一見傾心之後咧，你最想對你最傾心嘅阿 Jam 講啲乜嘢咧？我最想同你講多謝你由我唔好喊，我都有啲想喊。 13歲開始陪住我成長到而家，跟住無論我開心定唔開心，我都係有你嘅音樂陪住我啦。我希望你之後可以繼續錫自己多啲啦，繼續做自己可以做更加好嘅音樂，一直陪住我哋。我哋一定會等你多啲翻嚟，同埋永遠會支持你。哇，好感動喎，好感動 ，Jam 都哭啦，好感動，好感動。你知唔知因為我睇住佢大嘅，細個13歲第一次嚟我哋活動嘅時候，我嗰陣仲問佢有冇問佢爹哋媽咪俾唔俾佢嚟。跟住佢而家咁大個，企喺我面前，你睇住佢大，佢都睇住你大，係咪？佢都睇咗大，因為我嗰陣都未成年㗎。但係而家睇住大家大。係啦，而家大家都大啦，大家都可以咧一齊飲我哋嘅五糧液一見傾心，係咪啊？我哋可以舉杯暢飲去 Girls Talk 一下，好。